我哋而家喺度等緊去漢諾威嘅巴士。頭先係發生咗啲小插曲嘅，因為某啲原因啦，錯過咗本身我哋訂咗去漢諾威嘅火車，所以我哋而家又嚟到呢個車站搭巴士，使咗30蚊歐元嚟呢度去。不過因為冇辦法，柏林嗰個 Central Station 實在太複雜啦，我哋一時半刻唔知點過嚟，又驚連一班車都錯過埋，所以就直接搭的士過嚟。其實我都幾享受呢種唔知點算好嘅感覺嘅。咁因為旅遊係咁噶嘛，係嘛？除咗個30歐啊，真係好鬼肉赤咯。歐洲咧有好多地方你都可以見到呢啲咁嘅單車道咁啊，你行路嘅時候就唔好踩埋去啦。第一就因為好多人都喺呢度踩單車，第二如果唔好彩發生咗咩事嘅話，你係要孭飛嘅。我哋而家要坐火車去 Goslar， 行喺呢個火車站嗰度咧，嗰種感覺係好複雜嘅，因為見到有好多拍嘢嗨咗嘅人啦、流浪漢啦、飲醉酒嘅人，仲有陣尿騷味，所以嗰種感覺係幾亂。嚟到第一個地方 Goslar， 話說呢個城鎮嘅歷史要追溯到11世紀，係德國目前現存歷史最悠久嘅城鎮無之一。咁呢度有歐洲嘅第一座現代化醫院啦，電器巨頭西門子家族嘅老宅都係喺呢一度嘅。話說呢度有好多建築啦，樓頂都用呢啲咁嘅深色嘅石頭板嘅作用，除咗保溫同埋防水之外咧，冇諗到曾經係救過呢個城市嘅命喎。咁啊，上世紀90年代咧，有一個英國嘅政客，佢要嚟德國呢邊訪問啦，佢堅持要嚟 Goslar， 大家都唔理解，但係佢就話佢第一次過嚟嘅時候係冇揾到呢一度，再問多下佢先知，佢係二戰嘅時候曾經係英國嘅轟炸機飛行員嚟嘅。咁二戰嘅時候咧，佢本身係要奉命炸爛呢座城鎮嘅，但係當時度揾咗好耐，盤旋咗好耐都揾唔到呢個城鎮，就係因為呢啲咁嘅灰色石頭板。所以話有時咧，低調可以救命。佢呢度有好多門咧都好矮嘅，你睇我而家就咁直不甩咁企喺度，門仲矮過我個頭頂，基本上都係為咗保溫。佢冬天嘅時候咧，因為熱空氣都係喺上面嗰度嘅，所以佢將個門設計得好矮，熱空氣就唔容易行出去啦。個原理就係咁樣嘅。佢有啲門口出邊咧，佢會有啲書喺度啊。佢呢啲係主人家唔要嘅，所以就咁擺出嚟。如果你需要嘅話，你可以直接帶走。有 Avengers 復仇者聯盟1，有餡嘅。如果我有部 DVD 機嘅話，我話唔定會帶翻去睇下嘅，算啦。唔經唔覺，呢套時間就嚟呢度。琴晚試咗呢隻檸檬味嘅啤酒之後，真係念念不忘。哇！點咗一個我自己都唔知係咩味嘅雪糕。我唔知點形容呢個味道，幾好食嘅。我哋而家就慢慢行緊上去一個小山丘，去睇成個城鎮嘅全景。其實而家已經係下午5點幾鐘噶啦，不過呢邊已經進入春天，所以我哋一陣間上到去個天應該有排都未黑嘅。而家我哋要慢慢擒到去最上邊，就到啦，就到啦，就到啦。